日記就請咗我個 partner 啦，Frank Lee 上線同我哋傾下啲熱點話題，哇，真係多到爆啊！Frank 你好啊，銀珍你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。Frank，我首先講下，我係四川人嚇，雖然係廣東，即係祖籍係廣東，不過喺四川長大，10幾歲先出嚟嘅。四川出現咗一個豆腐渣工程喎，一個即係好靚好靚嘅大橋咧，未到通車，即係8個月就已經冧咗，就係揀咗11月11號呢啲咩叫做雙11冧咗喎。呢件事咧已經火爆晒喎，不如講呢樣嘢啦。係，簡單講一講，介紹呢條橋啦嚇。佢咧就係四川嘅呢個叫做阿壩洲啊，佢呢個叫做紅旗特大橋。佢個名已經起衰咗。紅旗係乜嘢你知嘛？紅旗就係共產黨嗰支旗，係用嗰啲俾佢哋害死嗰啲人啊。佢話成日話要咩血流成河，嗰啲血染成嘅旗啊，即係已經非常之不吉利㗎啦嚇。OK，咁呢條橋咧。佢嘅成個長度係叫做758米啊！你計一計條數，大概係半邁啊！我哋講喺美國，你半邁你喺美國高速公路揼油去，即係揸成半分鐘嘅，咁先至即係呢條橋就唔係話閃一下就過㗎啦，好長㗎嚇。仲有咧，佢個高度啊，高度而家話好似啲台灣嗰個101嗰個高樓啊，即係100層樓咁高嘅，即係。有叫做雲中之橋啊！即係所謂你共產黨為自己面上貼金呢啲咁樣嘅工程啊，咁樣即係下冧咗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咁樣嘅事情，我哋梗唔希望見到發生啦。佢而家就話冇人傷亡，你信唔信啊？我唔信啦！你咁樣一條橋咁長喎因為冇人傷亡，佢不嬲都係咁樣嘅，為咗面子就唔講究竟係傷亡幾多？咩事咧發生咗？其實咧佢呢個即係山泥傾瀉啊，相當於係嗰種咁樣嘅一個咁嘅效應啊，喺呢個橋墩嗰度喺一邊嘅山嗰度咁樣搞到成條橋咁樣就冧咗啦啊！咁人哋就話啦，喂，大佬你起條咁大嘅橋，你唔去做下呢啲測試啊所有啲評估啊風險啊呢啲風險評估啊等等啊，其實咧就唔係話冇嘅喎即係人哋。話個中共自己本身嗰啲相關嘅單位啊，都有。四川紅旗大橋在本月11日下午突然開塌，而且幾乎是。睇下影片啊，揚起巨大塵土，畫面相當震撼。但諷刺嘅是，呢個咧大家數下就哇好多噶啦，而家連英文圈都火爆咗。係我隔離嗰個英文網紅就話呢個咧，白文網紅 David 咧同我講，哇幾犀利啊！而家英文圈都已經爆咗，係豆腐渣。英文嗰邊係咯，呢啲叫死人冧樓啊！呢啲你睇下，哇真係〜